港珠澳大橋口岸珠海蜜月啊，100幾萬咧，你就可以上車珠海嘅精裝修3房單位啦，100幾萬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 Simon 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屋苑嘅話咧，就係我哋珠海最大嘅商場華發商都隔離嘅，旁邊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啊。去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幾分鐘嘅車程，就係呢度出發，去到我哋嘅屋苑咧係相當之近嘅。去到我哋八騰頭海鮮市場、華發商都、三冇超市、環宇城都係非常之近嘅，有3房、4房單位。嗱，跟住我鏡頭一齊睇睇呢個屋苑到底係點樣嘅。大橋落嚟咧幾分鐘就到咗我哋嘅華發天璽噶。呢個小區咧唔係好大，得個5棟樓。你睇翻呢個小區大門啦，係非常之大氣嘅。珠海嘅4代宅啊，上率咧係非常之高嘅。睇翻我哋門口呢條路咧，就去我哋嘅八騰頭海鮮市場。門口咧就有我哋嘅巴士站，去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都係非常之近㗎啦。睇翻我哋嘅正前方咧，就係我哋珠海最大嘅華發商都啊！呢一個屋苑嘅話咧，係依家目前珠海市區賣得最好嘅一個屋苑啊！如果你手上邊有幾十萬嘅，嗱呢一個屋苑咧，你哋真係一定要過嚟睇下㗎啦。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地下車庫，上下2層。依家在售嘅面積嘅話咧，就有99、110兩個積數啊！依家最後一棟啦，就係我哋嘅2棟加推嘅啦，而且嘅話咧有會所、有泳池、恆溫泳池嚟㗎，非常之靚啊！嗱，跟住我鏡頭，我哋入去睇睇啦。其實呢一幅圖嘅話咧，應該好少 A 象會俾大家睇，因為呢一幅圖嘅話就係成個珠海嘅分佈圖啊，1725平方公里。呢一度嘅話咧係屬於我哋嘅珠海、香洲區、斗門、金灣，就得3個區嘅啫。嗱，幾個跨海大橋，金灣、紅鶴、珠海大橋、香海大橋，呢度仲有個斗門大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坦洲啦，呢個位置就係坦洲啦，呢度。嗱，我哋今日講呢個華發天璽咧，就係呢個位置，係珠海嘅南灣主城區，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都係非常之近嘅。對面隔咗個將軍山，就係我哋嘅一個橫琴啦。呢度咧就係香洲嘅主城區，即係香洲區、新香洲。呢就係呢一 part 啦，香山湖公園都係呢度，呢度係屬於我哋嘅唐家灣呢度，所以呢個圖嘅話咧係非常之清楚嘅。我哋依家在售嘅面積同埋珠海最大嘅商場就喺呢度啦。其實大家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啦，其實唔係好大嘅啫，就得5棟樓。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喺門口拍嘅呢個小區入戶大門啊。嗱，阿澤你行到前邊嚟俾大家睇下呢個大門，係非常之大氣嘅。佢嘅車庫入口都係呢度。因為呢個屋苑嘅話咧，佢係科技屋苑嚟嘅，即係佢嘅產品係非常之科技。你嚟咗之後咧，佢可以根據你自己屋企嘅輸入嘅情況咧，你直接係人面識別，你就可以上到你屋企嘅呢個 lift 呢度噶啦。嗱，今次加推嘅咧就係我哋嘅2棟嘅單位啊，佢有99同埋110嘅面積嘅，就得2個單位嘅，總共31層。佢呢個5棟、1棟、4棟都已經賣完噶啦。小區就得個5棟樓，而且佢嘅佈局咧都係非常之合理嘅，全部都冇遮擋。門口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珠海大道，呢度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咧就係直接過去我哋南灣大道就可以翻到噶啦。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將軍山，旁邊嘅話咧後邊呢一 part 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前山河呢個位置啊。嗱，睇翻我哋呢度全部都係一個 L 型嘅一個設計啊。睇翻我哋呢個電子屏幕啊，成個珠海南灣片區所有嘅行街出行呢度全部都有晒啦。嗱，我哋個項目咧就喺呢個位置，係非常之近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嗱，我哋位置喺呢度啦。我哋嘅華發商都咧就喺呢個位置，華發商都呢度係南灣大道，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都係非常之近嘅。嗱，呢個位置不得了啊！有個3冇嘅規劃中啊。係人都知道啦，我哋珠海有一個3冇喺上涌嗰度噶嘛，呢度去到咧仲有啲距離。嗱，珠海環宇城就喺呢度啦。嗱，睇翻個綠色燈仔嗰度，富華里、九洲道全部都係一條道路上邊，去到我哋嗰個八騰頭海鮮市場都係非常之近嘅。嗱，我放大呢個屋苑，嗱你就可以睇到周邊嘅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澳門啦，上邊呢度就係我哋嘅澳門啦。呢度啊，呢度澳門筷子基呢度。嗱，我哋睇翻我哋嘅出行。嗱，華發商都呢度咧就有個穿梭巴士，翻港珠澳大橋口岸翻香港。呢度係南灣大道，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啦。呢度經去到我哋嘅一個
嗱，珠三角環線高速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海外，大概就係5到8分鐘左右啦，車程係非常之方便㗎啦，同埋周邊嘅醫療，中大五院、人民醫院、婦幼保健院，全部都喺呢度附近啊！嗱，呢幅圖嘅話咧，係配套係非常之齊全㗎啦。教育啊，同埋行街啊、食飯睇戲，全部都可以幫你解決到啦。通過呢個地方，你就可以睇到我哋嘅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點解佢可以做到主城區賣得最好嘅屋苑呢？就係因為佢個配套同埋佢嘅地段。嗱，跟住我鏡頭，我哋去實地嘅示範單位帶大家睇睇。咧就可以落到我哋嘅會所啊，下邊咧就有泳池啊、健身房啊，全部都喺下邊啦。我哋對面呢一棟咧就5棟，正前方呢度就係望過去啊。今日落緊雨啊！哇，其實真係好舒服嘅呢度啊，即係住到好舒服呢度。其實大家都知道華發天璽係珠海主城區賣得非常之好嘅一個屋苑啦，但係好多人唔知道，其實呢個屋苑咧，其實都好多缺點嘅。嗱，同大家講下啦，佢第一個靠我哋嘅珠海大道，如果係有啲人咧會覺得嘈，但係呢個屋苑咧就做得比較貼身啲啦，佢就係做到雙層玻璃。但係好多人會翻咗嚟，佢唔可能隨時隨地都會關住個窗噶嘛。如果打開個窗嘅話咧，相對嚟講噪音咧會比較大，呢個係佢第一個缺點。第二個嘅話咧，佢就係呢個屋苑會比較細，先得個5棟樓。喺內地嚟講咧，佢係屬於4單位嚟㗎啦，因為你可以活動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少嘅。喺呢個屋苑嚟講啊，但係咧，如果你話喺對比香港嚟講，佢係算大樓盤嚟㗎啦，大屋苑嚟㗎啦。同埋佢呢度嘅話咧，佢嘅一個選擇嘅戶型咧唔係非常之多。如果未來你要轉手嘅話咧，佢又得2個啫，99同埋180。相對講選擇性嘅人群咧會比較少。同埋佢呢邊附近嘅話買餸食飯，你只可以去到商場。對於港澳朋友咧係比較友善嘅，但係對於內地人嚟講咧，佢就唔係咁方便啦。因為內地人嚟講咧，佢係日日要出行，衣食住行啊嘛。因為佢要買餸，嗰啲各方面咧就比較麻煩少少。香港朋友去到對面嘅華發商都，你可以食嘢、食飯、睇戲，會比較方便。呢幾個咧都係佢而家目前存在一個不足嘅地方嘅。嗱，呢一個單位嘅話咧就係99平米嘅環天設計，有5米幾嘅開間啊！嗱，呢個屋苑咧一入嚟咧呢度就有個優點啦。呢個長廊夠唔夠長啊？全部都係你呢間房可以使用到噶啦。入門口呢度咧就有間房，你可以做個榻榻米。其實呢間房咧佢雖然唔係好大，但係咧佢做咗個好大嘅明窗喺度啊，足夠你使用噶啦。呢度咧重點同大家講下，佢呢個華發呢一個盤嘅話咧做咗個智能系統啊，即係相當舒服噶啦。公區嗱，你睇翻呢啲，你公區嘅你可以睇到，你小區園林你全部都可以睇到。包括你叫電梯嚟翻到你屋企，你唔需要等，可以屋企嘅空調啊、窗簾啊，全部都有幫你整埋好噶啦。娛樂啊、會客啊，同埋屋企嘅燈啊、淨水器、熱水器，全部都可以一鍵就可以幫你關晒噶啦，同埋可以打電話俾你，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因為呢個單位嘅話咧係99平米，我哋門口呢度望出去咧，其實就係我哋嘅珠海大道啊。今日天氣咧就有啲差啦，今日落大雨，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將軍山。睇到對面嗰度未啊？嗰個有個斜坡嗰度，嗰個藍色個屋頂嗰度咧，因為今日天氣唔係幾好啊。嗰個咧就係我哋嘅萬雪匯啊。成個廣東就得3個滑雪場，珠海係其中一個。廣州、深圳同埋我哋嘅珠海。嗱，睇翻我哋嘅佈局啊，因為佢嘅房咧喺兩邊嘅。呢度咧有個公區嘅洗手間，因為佢係做到3房2廳2個洗手間，洗手盤咧就喺出邊。其實乾濕分離咧全部都已經做好晒㗎啦。呢個客房咧，次卧咧就其實講真句啦，冇咩亮點，做埋個衣櫃咧同埋蚊蚊咁啦，唔係非常之大，因為咧佢呢個係99，但係佢使用率咧係用得比較高嘅。呢度仲有一個公區嘅一個露台，即係你洗衫啊、晾衫啊，全部都可以放喺呢度，即係作為一個私人空間啦，即係晾衫嘅地方咧。嗱，睇翻我哋嘅呢個廚房喺呢度同埋餐廳，其實呢個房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佢同其他地方對比最大嘅地方喺邊度咧？可以開放同埋可以封閉，就係呢一個啦，豪宅嘅標配。因為呢個價錢先2萬3蚊左右嘅一個單價，因為你首期你40萬左右，你就可以攞低今日呢一個單位。嗱，你睇翻呢個，其實你可以做封閉式嘅一個廚房，其實你拉起身你就可以噶啦。廚房唔係好大，香港朋友翻咗嚟，其實足夠可以使用噶啦。嗱，其實佢最靚仔嘅，其實我覺得就係呢個主人房。嗱，呢個係第4代住宅嘅標配，就係主人房呢個窗台
飄窗全部都係270度一個轉角位飄窗，完全係冇牆嘅，通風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嗱，俾個鏡頭呢度，呢度係主人房做咗個獨立嘅衣櫃同埋洗手間，都係非常之靚仔啊！香港朋友如果翻咗嚟唔需要太大嘅呢個99嘅積嘅話咧，其實你真係可以睇睇嘅。我帶你哋睇下我哋110方嗰隻，呢一個咧就係110噶啦，呢一個單位。相對講比較大，係4房單位，佢全屋都係精裝修交樓俾你嘅。嗱，其實佢統一標配呢條通道咧，都係非常之長嘅呢個通道。入門口唔使講啦，其實佢呢個衣櫃咧係做得非常之大嘅。呢個俾大家睇下呢個空間，其實真係好好，呢個空間好夠用啊！做咗好多櫃，屋企啲包包啊、雨傘啊，同埋啲雜物全部都可以放喺呢度啦。我成個人入去咧，我都可以夠用噶啦。嗱，睇翻呢度。其實每一間房咧都做咗個明窗，因為呢個咧係一個露台嚟嘅。呢個咧就係一間細間嘅房啦，同頭先一樣。因為你交樓俾你係冇呢啲嘢，交樓俾你冇櫃，全部都係空房嚟嘅。公區佢做咗一個3段式嘅呢個，但係比較細喎呢度啊。會唔會呢度會隱私會冇咁好咧？你一定要沖涼拉翻個鏈先得啦，因為對面咧就離得比較近，大概係5米度啦。嗱，你過嚟俾大家睇下咧。嗱，因為呢度同對面嗰個樓咧就會比較近，呢度即係兩棟樓，即係同一棟樓離得比較近啊。嗱，睇翻我哋嘅客廳同頭先嗰個咧，其實佢係有區別嘅，因為呢一個咧係做到南北通啦，但係實際交付俾你嘅話咧，佢呢度唔係咁樣開嘅，佢呢度呢個位置啊，同呢度係完全唔同嘅。呢個大家應該有插片，應該有睇到啦，即係睇片有睇到。佢個窗咧喺呢個位置，佢個窗喺呢個位置，中間嘅話咧，佢係全部係做咗一大幅嘅玻璃嘅啦。嗱，南北通呢邊咧就可以望翻，嗱，兩邊都可以窗，通風採光會比較好啦。呢度佢嘅廚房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已經配好晒俾你噶啦，廚房嗱配到佢有咩咧？煙機、爐頭、洗碗機呢啲洗手盤呢啲全部配晒，包括埋熱水爐都有埋俾你噶啦。頭先講咗啦，呢個都係有㗎呢啲。嗱，呢個係4房單位，呢度係兩間房。其實佢呢啲細節咧都係做得相對講比較好噶啦。因為畢竟你講佢係我哋而家華發嘅4代住宅，而且呢度嘅話咧，去到我哋嘅一個旁邊嘅呢個商場咧會比較近。頭先同大家講咗。其實呢個主人房嘅戶型係一樣嘅，同頭先99方嗰個，但係呢個咧就會大好多。你睇翻呢個衣櫃，呢一排衣櫃都會大咗好多嘅位置啊，會大好多，足夠你使用噶啦。因為佢面積大咗成10幾個方啊，10個方度。香港朋友啊，如果你哋翻嚟內地想要了解珠海主城區或者係中山嘅。嗱，阿西文咧就專門做珠海同埋中山嘅屋苑嘅，想要了解邊個樓盤都可以同我講。今日同你講嘅咧就係我哋嘅華發天璽呢一個單位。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更加詳細嘅資料，可以訂閱我將詳細資料 send 俾你。我哋有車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以及香港，自你過嚟呢邊睇樓嘅服務絕對 OK 嘅。嗱，比較真誠啲同大家講，呢個屋苑嘅話咧有優點又有缺點，大家選樓嘅時候一定要謹慎咁入手。但係咧，佢勝在佢性價比比較高啊！嗱，有興趣嘅嗱評論區話我知，我將呢個屋苑嘅詳細資料 send 俾你。